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今集嘅光正會客室。咁我 Alvin 噶，咁啊今日好高興啦，我哋請嚟法巴資產管理嘅 Ken 同我哋咧就傾下偈。Hello Ken 你好，大家好。嗱 Hello Ken 啊，2024年啦，環球嘅股票市場啦，黃金啦，其實都升得都幾凌厲。咁啊債券市場咧，似乎就有少少分化啦。咁啊長債短債好似有少少唔同。咁啊到2025年啦，咁啊你哋公司認為剛才提及到嘅股票市場啦、債市啦同埋黃金咧點睇咧？好啊，先講下咧就係股市先啦。你見到咧，其實近今嚟講咧，美國嘅以標普500指數為例啦，嗰個市漲率都去到差唔多咧係近幾年嘅新高嚇，去到差唔多係當時咧科網股之後咧嘅高位嚟嘅。咁有冇即係可能有機會係下跌嘅機會咧？其實唔知道，但係個價值咧啲都唔平。去到美國頭嗰10間最大嘅企業，你見到個市盈率方面嚟講咧，都去到超過30倍以上。其實比起呢個歷史嚟講，都算係高位嘅。咁但係睇翻其他咧，可能講標普500，其餘嘅490間公司咧，其實嗰個估值咧都仲係平嘅，中小企業都唔見特別貴。咁即係簡單講喺股票方面嚟講咧，今年揀股咧其實相當重要，多於揀市嘅。到債券啦，其實舊年嚟講咧，因為都大家講緊有機會減息啦，都比較即係長旺。見到咧，包括3個 A 或者3個 B 嘅投資評級債券咧，嗰個嘅息差咧去到近年嘅新低。咁嚟緊個風險度都一定嘅。咁但係同樣地啦，咁有冇嚟緊個減息空間幾大咧？或者係嚟講個市場點樣預示債券嘅走勢咧？同唔同年期嘅債券咧表現都不一。咁有冇機會當中去到尋找投資機會咧？都係我哋投資嘅方向嚟嘅。最後啦，講到即係黃金同貴金屬，舊年表現相當之長旺，主要有幾個原因嘅。第一，見到中國同埋印度大嘅市場都希望增加黃金嘅儲備量，因為見到咧美國方面嚟講呢個財政方面比較差啦，擔心美元將來嘅走勢，都希望喺儲備方面嚟講增加多啲黃金。咁呢個係第一個原因，加埋通脹啦，去到避險啦，以及咧可能有啲嘅 ETF 嘅需求啦，都令到黃金方面咧係不斷有個增長需求。所以今年嚟講咧，黃金咧同貴金屬咧都會繼續做好嘅。嗱，剛才你講咗2025年今年啦嚇，無論係股市啦、債市同黃金嘅看法。嗱，如果我再深入啲，淨係講債券市場。嗱，債券市場咧過去呢幾年咧都會分開咗長息，即係長債啦，或者係短債嘅。咁如果今年2025年咧，你哋公司認為係應該買多啲長債好啊，定係應該短債好？同埋背後嘅原因喺邊度咧？好啊，或者我哋分析下究竟長債同短債個走勢點樣有唔同先啦。嗱，見到嚟講過去咧，即係聯邦儲備局過去2-3年間咧都係縮表嚇，即係減少買債。調翻轉咧，美國嗰個財務方面都唔係太健康啦，需要不斷去發債。即係財政部咧，你見到嚟講每一個季度咧都會重新發債。一個需求少咗，但係一個供應繼續增加嘅咧，其實對個債券價格方面咧有一定壓力嘅，特別中長期債券咧就受影響啦。同樣地啦，中國同日本兩個以往好大量購買美債嘅國家嚟講咧，過去2-3年咧都減少咗美債嗰方面嘅需求，咁呢個令到咧中長期債價格咧受壓力嘅。咁再睇翻個疫情之前啊，其實見到長債咧跌幅咧有啲時間超過30%。短債咧仍繼續保持咧升咗大概4到5%。主要剛才講，因為需求少咗啦，對中長期嘅債券，短債方面嚟講相對比較穩健啲。嗱，睇翻短期嚟講啦，如果見到美國由於關稅底下會繼續保持係一個通脹情況上升溫嘅話咧，相聯儲局咧有機會短期嚟講咧都唔會去到減息嘅。咁對短債方面嚟講咧，其實保持一個好嘅優勢。加埋見到嗰個嘅我哋叫係孳息率嘅曲線咧，其實而家比較平坦嘅，即係解釋緊中期同短期同長期債券咧，其實息率差唔多，但係唔好忘記中長期債券咧受到包括信貸風險啦、流通性風險啦，同埋利率風險咧係比較高嘅，所以呢個波動性係較大嘅。如果客戶比較希望承擔啲比較穩陣嘅投資嘅話咧，既然係息晒差唔多啦，點解唔揀短債咧？冇錯。咁啊，債券市場頭先阿 Ken 就講咗好多啦。嗱，仲有另一個問題，呢個咧就應該係有啲觀眾都幾想知道嘅，但係咧又唔係話咁容易接觸到嘅，就係關於咧私募資產同埋啲長短倉策略。嗱，咁你知啦，一般嘅零售市場嘅客戶咧就唔係咁容易接觸到啦，或者甚至乎佢係都冇去做過呢樣嘢嘅。但我知道啦，喺大戶嘅市場咧，呢一類嘅策略咧其實好幫到手。可以問一問你又應該點樣去理解呢樣嘢咧？嗱，私募資產咧，正如 Alfred 嚟講咧，其實近年呢個需求相當大，有個原因嘅，因為過去2-3年間咧，或者過去5年裏邊咧，你見好多嘅私營機構咧，其實佢發嘅債咧，唔係再係銀行貸款，係由其他嘅機構咧去買落去裏邊，包括剛才講嘅可能私募方面嘅一啲嘅包括係信貸啦、私募一啲嘅基建等等啦，都係好多嘅機構投資者去買落去裏邊嘅。好處就係當中諗俾嘅利息咧，比一般嘅債券咧高大概5到6%，提供個比較高嘅利息。而加埋嚟講咧，當中嘅投資機遇咧比以前有多
好多。咁所以好多嘅時候咧，好多人都追捧翻。但留意翻啦，唔係一般嘅零售客戶買到嘅，可能大嘅機構啦，或者一啲比較高端嘅客戶先買到去邊。所以咧，嗰個嘅投資機遇咧係難能可貴嘅。去到剛才講啦，長短倉啦，即係簡單講就係當個市場睇唔好嘅時候就短倉啦嚇，睇得好嘅時候長倉。咁呢個其中一個咧投資策略嚟嘅，但係更重要係風險管理嚟講咧，呢個好重要部分。舉個例子啦，過去幾十年間，包括當時科網股爆破啦，去到當時嘅唔同地緣政治問題啦，包括一啲可能係信貸風險等等啦，你見到每一個市場裏邊咧都跌幅咧超過2位數字嘅。但係當投資長短倉嘅時候咧，可以幫你減輕個跌幅，但係個減跌幅咧只要一半以上嘅。咁所以組合裏邊嚟講咧，除咗話爭取回報之外咧，增加長短倉亦都係幫你有效咧管理風險嘅。好啦，唔該晒 Ken。嗱咁啊，今集咧就同阿 Ken 就講咗好多唔同環球市場2025年嘅大方向啦。咁但係至於策略方面應該點樣做呢？嗱，今日時間有限，不如咁，下次再同阿 Ken 分享2025年整體環球策略。拜拜。立即下載光正財富高。記住要訂閱我哋呢個頻道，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啦。